步花，仲要射步花，射步啲。我唔知道喺邊一度啊！射步啲，射步啲。阿爸，我唔知道喺邊一步。嚇乜嘢？我唔知道喺邊度。去邊啊？去召集處嘛，去召集處。嗰度，我覺得圍住嗰度。點解佢唔要求試劍嘅？冇可能嘅喎。邊度有分？冇紅色嘅，冇紅嘅。請男子花應徵組3歲以上嘅小朋友，淨係小朋友入到嚟運動員練習區，家長同埋教練請等小朋友開始比賽嘅時候，一位運動員嘅項目只允許加名家長或者教練。上面仲有好多位可以射嘅，好分咗。